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今日咧好高興請到 Connie 幫我哋手，同大家示範一下影黑白相。咁首先咧，今日見到阿 Connie 嘅一身造型啦嚇，咁其實佢件衫咧係一個藍色嘅環紋嘅衫嚟嘅嚇。咁當然佢個嘴係搽咗紅色嘅唇膏啦，跟住有一頂黑掹掹嘅咁大遮住咗佢嘅樣㗎啦，呢頂帽好大頂啊！你試下先啦，不如。咁我咧就打算今日唔會用一啲即係好複雜嘅背景紙啊、背景布啊嗰啲，我係用一個最簡單嘅，就係一棟白色嘅牆。咁今日咧我會用呢個 QB 就600火嘅燈頭，咁係一支特燈頭嚟嘅。會試下用 Narrow Beam 啦，同埋一隻 Magnum 同大家試下嗰個 difference 個效果係點樣嘅。Narrow Beam 同埋個 Magnum 咧，其實大家嗰個深度咧係爭好遠嘅。咁所以咧今日我就需要用到一隻特嘅燈頭。咁你發覺咧 Narrow Beam 本身係一個好窄嘅距離啦，咁所以咧我需要一個特嘅燈頭咧，令到個光線咧可以滲到去360度。咁因為呢頂帽咧應該係有特定嘅一個方向係最靚嘅，咁所以咧必須要調整好呢個方向啦。如果唔係咧影咗出嚟應該會怪怪地㗎。啱啊，呢個方向。咁因為咧呢個牆嘅地下咧有個電掣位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希望成個人企高多少少，試下個面向呢邊多少少。嗱 Narrow Beam 本身係一個好窄嘅光嚟嘅，我試下就咁喐咧，大家會睇得到佢聚焦嘅範圍咧，其實係得一點，啱啱喺塊面嗰度係嘛？咁但係如果我再高嘅話咧，呢個範圍嗰頂帽咧就會擋住咗佢嘅光㗎啦。咁如果Connie試下耷低少少頭，嗱其實個光線咧，佢耷低少少已經去唔晒佢個額頭眼對上都睇唔清楚㗎啦。咁但係唔代表嗰個位冇光度嘅嚇，但係只不過咧你惡高嘅話咧，個光比就爭好遠啦。咁而家所以咧暫時個光線咧，我 cover 得到由聚焦喺塊面度啦，而跟住 fall off 嘅。咁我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喺我個 viewfinder 咧，一定要睇清楚佢嗰個中焦嗰個角度啦，個塊面係啦，冇錯，擰側多少少啫 ，good。OK， 好。嗱，大家先睇一睇嗰個相嘅效果先嚇。嗱，首先咧就係、我當呢一張相咧。大部分嘅作品咧影咗出嚟咧都一定係 default 係一個彩色㗎啦。咁我頭先提過啦，Connie 着緊嗰件衫咧本身係藍色嘅，轉黑白我覺得個感覺係會好睇啲嘅。但係如果你純粹就咁轉 black and white 嘅話咧，嗰個感覺 contrast 係唔夠強烈嘅，因為佢本身嗰件藍色嗰個範圍咧個灰階其實唔係好深嘅，相比呢個黑色嘅範圍嚇。呢個黑色嘅位置即係頂帽啦，同埋佢嘅衫袖啦。咁同埋後邊背後嘅陰影啦，咁同埋佢相比佢身上面嗰個藍色咧，其實我覺得個對比係唔夠大嘅。所以咧轉咗黑白之後，我需要喺個 blue 或者 cyan 嗰度咧試下調黑多少少啦，係啦。咁當我調黑咗之後咧，你會發覺成張相嗰個對比度啊係強烈咗好多㗎啦。咁我嘗試下基礎喺呢一張個角度嗰度再撳多幾張相先嚇。Okay, good， 好啦。個面可以側多呢邊少少，係啦，跟住可以揼低嘅，係啦，冇錯 ，good， good， 好，合埋眼，係啦 ，OK， 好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試一試用個 Magnum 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喎。好啦，個 Magnum 裝咗落去啦。咁啊，首先就係阿 Connie 去擺翻頭先個角度先。咁我唔知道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啦。好明顯咧，成個造型，即係個 shadow 嗰個形態咧，同頭先個 Narrow Beam 咧已經係完全唔同樣㗎啦。好，大家咧純粹睇個陰影咧，會發現嗰個陰影嗰個形態咧有些多少嘅唔同啦。好啦，試下耷低少少啦，又再。好，試下隻手包住自己多啲，係啦係啦，右手都放翻埋少少啊，係啦 ，OK 啦。當佢隻手唔遞得咁開咧，我就可以嘗試下 zoom in 多少少。好，耷低到後多少少，因為我唔係好想見得太多嗰個額頭喺度。冇錯冇錯 ，good good good。好，
試下一隻手咧輕輕掂一掂頂帽個尖，係啦，冇錯冇錯，都係耷低多少少嘅，係啦，向下望得啦，冇錯。頂帽個型咧，再拉翻過嚟多少少咧，OK， 好 good good。咁啊，盡量咧，我影嘅時候咧，都會一路要留意到底模特兒嗰個身嘅形態啦，冇錯啦。例如佢抬頭啦，同埋耷低頭咧，個結果其實係可以差好遠嘅。你試下再耷低多少少咧，係再未夠，再多少少，係啦，冇錯。跟住我試下將個畫面再攞闊多少少，即係埲牆嘅陰影會多少少啦。好，合埋眼嘅，係啦，再耷低多少少咧。OK， 好。好啊，你會發覺咧，其實成張相咧個 contrast 相比我頭先攞一張彩色嘅話咧，其實個結果已經係好唔同噶啦。我哋最後試多一個 bonus 俾大家，就係用一個 softbox， 好嘛？睇埋個結果係點嘅，一個2×3嘅 softbox。好啦，由於 softbox 咧本身個光線都係非常之平均嘅，咁所以咧我係 prefer 係盡可能盡能力係將佢擺得越近，個光線咧就越平均。咁喺而家呢個角度咧，你發覺個陰影其實就已經係 soft 好多好多啦。再耷低多少少咧，柔和咗好多啊！嗱，將個身咧再扭過嚟多少少，咁我覺得減2個 stop 都唔係好夠，咁我加翻少少個 power， 跟住盞燈咧試下扭側多少少，因為咧我想要個陰影再多少少。頭先咧我哋2盞 hard light 咧都係喺呢邊落嘅，今次咧我想嗰個光線咧由入邊打翻出嚟，就好似一個 short light 嘅角度咁樣。但係你會發現咧，用 softbox 嘅話咧，即係 create 嗰個 shadow 咧就冇咁明顯㗎啦，冇乜 shadow 㗎啦。試下將呢個膊頭咧拉出嚟多少少啫，右手都放低些少，放鬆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將個頂帽咧再耷低多少少，遮少少嘅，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好，慢慢再望翻高少少啫，係啦，冇錯。頂帽咧多得滯，拉落嚟少少，拉向我少少，係啦，可以啊。OK， 跟住再耷低少少。好，呢張試下擰向我多啲，係啦，望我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不如我淨係攞個 Magnum 同埋個 softbox 比較啦。嗱，一個咧就完全係冇咗個陰影嚇，應該話個陰影已經打到好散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佢身上邊嗰啲反光位咧冇晒。佢件衫上面應該有啲反光位喺度嚇，咁嗰個反光位咧就會變咗冇晒，所有嘅一啲摺痕咧，衫上面嘅摺痕咧，全部都會變得係特別 soft。咁啊，但係你話要取捨嘅就係你想要一啲比較硬啲嘅，即係比較剛強啲嘅感覺啊，一個剛強啲嘅對比嘅感覺，還是你中意係非常之 soft 啦？你可以睇下，譬如高濕多少少，你可以睇到就算頂帽啊嗰個 contrast 嘅分別啊，其實都係唔同嘅。咁所以如果係真係想有時尚啲嘅感覺咧，我自己就會 prefer 係即係用一啲硬光啦。咁但係如果純粹係好希望表現一種美態比較柔和嘅咧，我一定係 prefer 即係用翻一個 softbox。但係好明顯兩種係完全唔同嘅感覺嚟嘅。你會中意邊一種多啲咧？3樣嘢。我中意呢個多啲。中間呢個即係強烈啲嘅 Magnum， 好嘛？咁我哋不如咧即係用 Magnum， 我哋再影多幾張，好嘛？下次再見，拜拜。